風生，係，我係。係風生新年好啊！呢個 UA 亞洲聯合財務你係翻風生㗎，係咁啊！現時 UA 放寬低入貼錢同埋降低息口喎，風生你需唔需要攞翻收數或者傾數啊？唔係你早兩日個同事又邊個啊？阿楊啊，佢都揾過我話你哋依家好似依家個商業貸款好似冇以前咁好喎。但係我哋現時咧做緊，都係相對嚟講應該係比較好批啲咯，因為而家年頭啊嘛，相對嚟講比較好批少少嘅。咁樣睇翻其實風生係大概想攞翻幾多資金咁㗎？我講出嚟，我驚嚇死你喎！你叫你經理過嚟聽啦，我睇下先。咁其實你大概需要幾多嘅話，我哋呢邊可以幫你先估個價先㗎嘛，即係估翻個出口咁嘅先係。3000零萬上下啦。哦，3000零萬咁上下㗎，可能真係要我經理同你傾啦。係，我都話啦。打翻你好冇？你公司我好熟啊！依家你轉過先咧，我依家得閒轉頭，我可能唔係好得。哦，好，咁我叫我經理依家即刻打翻俾你係第三。你依家即時轉過咪得？你點稱呼你啊？我姓陳嘅，係我經理依家即刻打俾你，我經理好冇？好。好，唔該你。喂，喂啊，風生。喂，係。係點啊？頭先我下次同你講咗係，你要開翻嚟。係啊，你嗰個姓陳嗰個下屬啊嚇，佢咩態度啊依家？哦，佢做咩啊？係請問。我本身我話你打過嚟話你哋依家年頭好批啲，就話可以就好批啲，我話俾資料佢，咁我本身我諗住攞10零萬嘅，咁可能我又未到嗰個級數啦，咁樣啦。咁佢就同我 check 過就淨係可以做到幾萬啫喎，咁樣同我講，咁我話好幾萬都好啦，係咪先啦？咁應急下先啊嘛，唔啱先？係經理係咪先？跟住佢話幾萬蚊，你不如唔好借啦，咁樣講喎。係頭先嘅字啊，買到頭先嘅字。係啊，我咩態度啊？依家咁樣嚇，我又唔係話唔還啊？點樣係咪先咧？跟住佢話咩啊？幾萬蚊，我飲個茶冇咗啦咁樣喎。我話不如咁你請我飲個茶啦。我話咁樣態度都有嘅嚇。OK，好嘅，唔好意思，風生唔好意思。咁就係咯。我陣間會翻去講佢㗎啦，係風生。唔係咁依家我攞幾萬蚊咁可以點樣批到先？我哋咁咪都得冇問題啊。嗱，阿風生其實都係做生意啫，唔好話幾萬蚊啦。其實如果你有需要5000蚊，我哋都可以做到俾風生你嘅。咁樣先係啊嘛。係啦，咁可能頭先個同事可能佢今日同佢朋友嘈咗交，咁風生體諒下係，唔好意思。咁先係啊嘛，真係，真係。係想攞翻幾萬蚊現金周轉係嘛？我想攞就攞翻10萬咁上下嘅，但係你同事即係我唔知佢係咪又我啦？佢話啱啱我俾完資料佢初步審批就話最多好似唔記得5萬定係6萬。一套戲呢個我有你少少資料嘅，但係我唔知係啱，即係你有冇更新咗啦？你依家係每個人工係出 cash 嘅，定係 cash 嘅？係，呢啲一套戲，下次先啦，下次先知啊，即係一套戲，條戲都未下，唉。咁我黐一 call 你。好，我一唔多謝你做嘢先，好，拜拜，